大家好，有我鋪76嘅小室啦。嗱，上回咧就同大家咧已經開箱咗呢一部嘅 Lotto 啊，呢個 PAW 嘅 Go Touch 2一個麥谷第二代啦。咁今集就當然同大家分享一下咧聽感上面嘅東西，同埋咧講翻呢部機嘅技術規格啊。咁大家都見到啦，而家我台頭上咧呢度咧就已經擺咗咧一紮嘅耳機啊。咁啊，基本上咧呢啲都係我平常咧去聽歌嘅時候嘅一啲耳機嚟嘅。咁有3隻入耳式啦，有一隻頭戴式啦咁樣。咁啊想試下咧，究竟呢一部嘅 GT2 啊，呢個麥谷第二代咧喺嗰個聲音嘅力度上邊，同埋呢個控制力同埋個音色上邊咧，究竟會係點樣樣啊？唔好講咁多啦，而家即刻進入呢個實試環節先。呢一部 Lotto 嘅 PAW Go Touch 2咧係一部旗艦級嘅便攜式音樂播放器嚟嘅。咁 DAC 晶片方面咧就用上呢一個 AK4191 EQ 啦，同埋2粒嘅 AK4499 EX 噶噃。咁當然咧就係配有呢一個4.4耳機同埋呢個3.5耳機嘅輸出規格啦。咁亦都支援佢哋自家嘅 LTTP 啊，Lotto嘅無線高清音頻傳輸協議嘅，咁啊方便咧大家玩無線呢個串流之用噶。屏幕方面咧，解像度就由800×480嘅4英寸觸控屏幕組成嘅。咁重量咧就係388克啦。咁啊耳機嘅規格咧就4.4平衡接口，最大嘅輸出功率就如果32音就可以去到1000個 mini watt 嘅。而最大負載嘅600盎咧就可以去到104個 mini watt 嘅。頻率嘅分離度咧就係122個 dB 嘅，訊噪比就係133個 dB 嘅。咁而呢一個3.5mm 嘅耳機輸出咧，最大嘅輸出功率咧32盎之下咧就係460個 mini watt 啦。咁而最高呢個100盎負載咧就會有156個 mini watt 嘅。訊噪比方面咧就係129個 dB。官方建議零售價咧就係24,800蚊嘅。技術規格翻嚟之後咧，咁小室就會用3隻唔同嘅入耳式耳機啦，包括而家咧已經插咗喺度嘅 Sennheiser IE900嘅一隻入耳式耳機。咁跟住落嚟咧就會有 Accustune 嘅 ST2000啊呢一隻嘅 CM 耳機嘅。咁配搭嘅耳機單體咧就係呢個 ACT03啊。咁啊另外咧就會借埋隻 Aroma 香港嘅代表啊 Jewel 啊嘅一個超多單元嘅耳機啊，14單元嘅耳機。咁啊亦都咧係有埋呢一個頭戴式耳機嘅天龍啊 D9200。咁啊幾隻唔同嘅耳機咧，就想聽下嗰個效果究竟係點啦。因為平常我都係聽嗰啲幾隻㗎啦。True Wireless 嘅耳機當然又會有另外一啲啦。咁但係咧呢一部耳機相信大家都會有興趣係想知道佢喺一個有線嘅耳機嘅狀態之下嘅推力有啲咩分別啊？好，咁而家咧我就帶咗呢一隻嘅 Sennheiser IE900嘅入耳式耳機啦。咁啊係一隻單動圈嘅耳機嚟啊。咁但係當然啦，佢入邊仲有好多唔同嘅技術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就先試下咧喺呢一部嘅麥谷第二代，咁啊試一試咧。我平時聽開一個非常之有趣嘅 drum solo 啊，呢一個非常之多層次、非常之多 layer 嘅一個樂章，就試試先啊。咁首先咧，而家咧我就係用翻呢個4.4 low gain 嘅，咁而且咧所有嘅 EQ 都閂晒，就冇開到嘅。咁我開緊個音壓都細嘅啫喎，64左右嘅啫喎，咁就已經足夠我平時聽嗰種音壓嘅咯。麥谷第二代出嚟呢一個 IE900嘅時候咧，佢個鼓聲係入邊嗰啲尾音層次咧係特別慢、特別長嘅喎。我開大聲少少先，而家音量70，低 gain 啊！我覺得呢部麥谷第二代佢會有一啲幾甜嘅尾音喺嗰啲鼓聲後邊嘅。同埋佢會鼓後邊咧，佢會有一啲空氣聲咧，佢都會可以呈現到出嚟嘅喎。我而家用 high gain 先，嗱用 high gain 一跳，佢就會即刻彈嗰啲聲音。佢都係用緊72度，但係個聲壓就會大咗好多，縮細少少先，去到63。咁鼓聲大咗，隻鼓都大咗嘅。同埋嗰個力水咧，你係射出嚟嘅時候咧，你係感覺到佢會令到你嗰個耳機嘅單元咧係非常之受壓啊！即係好大嘅衝程，令到隻耳機嘅單元係工作得非常之頻繁，但係收放係快喎。因為咧嗱，其實咧即係有時啲耳機如果嗰個推力太大嘅話咧，反而咧會令到你嗰個耳機單元嘅收放太快，咁變咗咧有啲鼓聲嘅尾音或者係啲低頻吉他嘅即係嗰啲 damn 吉他嘅尾音咧，你係會聽少咗嘅。咁但係喺呢度咧，如果我用到 low gain或者係 high gain 嘅話咧，其實基本上我都係可以 keep 得翻。而 high gain 你會聽到鼓聲後邊嘅一啲
空氣感嘅聲音咧，佢係會多咗添嘅。咁反而 low gain 咧，你會感覺到個衝擊力會比較少啲，但係你個控制力你會相對幼細少少咯。咁不過好特別嘅就係佢 high gain 咧都唔會俾你感覺到有一個燥底，同埋佢個 background 唔會因為你轉咗 high gain 之後咧而會嘈咗或者多咗一啲嘅即係電瓶聲啊。同埋亦會感覺到會係入耳式耳機都聽到一個好大嘅音場。咁啊，呢個 Drum Solo 我覺得喺呢一個 IE98同埋一個麥谷爾嘅配合底下，我覺得做得非常之唔錯嘅。玉置浩二先生嘅酒紅色的心啊，呢一個新嘅版本啊，咁佢重新錄音嘅，咁所以咧喺個錄音嘅音色上邊咧，其實都會相對嚟講比較上乾淨啲，同埋發燒味重啲嘅。嗱，頭先用 High Gain 咧，你會聽到成個堂音係會出好多嘅。咁但係如果我而家就啱啱轉翻做 low gain，咁你會聽到人聲就會出啲，但係你嗰啲樂器就會 lay back 咗好多咯。咁佢都幾唔同嘅就係佢唔會係即係純粹你俾你聽到佢係將個 gain 谷大，而去令到嗰個音壓大啲、推力大啲啊。咁 so far 嚟講咧，兩個唔同 gain 咧喺同一隻耳機度咧，其實佢出嚟嗰個感覺都幾似兩隻唔同嘅，即係好似換咗隻耳機咁啊，令到首歌咧就會喺嗰個人聲同樂器嘅層次感上邊咧 ，low gain 同低 gain 都有幾大嘅分別啊！好啦，啱啱咧就試咗呢一個 IE98啦，咁啊而家咧就試翻呢一隻嘅 Augustune ST2000 呢一隻 CM 耳機先。咁呢隻 CM 咧就係我第三隻嘅 CM 耳機嚟嘅。咁Augustune 嘅耳機咧就冇頭先 Sennheiser 嗰隻耳機咁多低頻量啦，咁反而咧佢就會喺呢一個中高頻上邊咧嗰個立體感係會呈現得幾唔錯㗎，不嬲都。咁所以咧理論上咧聽呢一個日系嘅音樂咧係會正啲嘅。好，咁我咧就先試個 low gain 先嚇，聽翻頭先酒紅色的心啊，玉置殘嗰首歌先。哇！呢隻明顯係嗱，頭先咧56、57嘅音壓咧已經聽到我平時嗰個效果㗎啦。而家喺呢一隻嘅 ST2000上邊咧係完全俾我感覺到好細聲啊！咁我放翻大啲先。嗱，去到73，我幾中意佢啲低音喎。佢啲低音咧打出嚟嗰個收身嘅速度係快同埋爽嘅，同埋佢嗰啲吉他聲嗱，始終咧。如果你個耳機個低音唔係話咁搶嘅話咧，你喺中頻同埋嗰啲高頻嘅吉他聲咧，係會出得比較上即係粒粒晶瑩啲嘅。咁喺呢一隻 ST2000上邊咧，佢做呢啲樂器嘅氣氛係唔錯嘅喎。咁而家我喺 PCM 上邊用嘅 EQ 咧就係 Short Delay Sharp Roll Off 嘅，咁即係第一個。基本上所以出嚟嗰個聲音，其實我試嗰幾個咧分別唔係太過鮮明嘅。咁但係就你聽耐咗就會聽到，某啲位可能如果你揀 sharp roll off 咧，可能嗰個高頻嗰個最高個位置可能就會暗低翻少少。咁所以呢6個嘅PCM 嘅 EQ 咧，其實我覺得就可以即係自己慢慢試下邊隻啱你啊。嗱，譬如我撳咗呢個 super slow roll off 咧，會聽到咧即時嗰個低頻咧係會慢啲長少少嘅。同埋咧，好似佢打落去嗰陣最低嗰陣係會多咗少少啊！個 XRC 聲頻開咗之後咧，我會將嗰個訊源全部升晒去384K 嘅，咁而且就會將個 PCM 咧就去 output 就用咗呢個 DSD 11.2個 MHz 啊！我覺得佢個成份低頻會大夠咗。咁呢個就睇下自己喜唔喜歡啦，即係同埋要夾耳機嘅，因為有啲朋友嘅耳機，如果你不嬲都唔係話好低頻注重嘅，咁啱，但係你又想聽首歌係會比較上多 beat 啲啊，或者係啲低音量大少少嘅話咧，你會做呢個聲頻咧，我覺得會幾有效。好似而家呢隻 ST2000本來嗰個低頻都唔係特別多，但係佢喺呢一個聲頻之下咧，佢可以令到個低音量感多少少，令到你會感覺到嗰啲低音嘅彈性會比較大啲。咁啊，試下揾翻首舊歌聽下先 ，Michael Jackson 嘅 Black or White， 咁呢一個 FLAC 嘅音樂嚟嘅。部麥谷爾咧，其實除咗可以睇封面之外咧，亦都可以睇下有冇歌詞啦，同埋睇翻個 file 嘅一啲資訊啦。而最尾咧就會有一個嗰啲 EQ 值喺度彈下彈下嘅，咁呢個我覺得咧都幾過癮啊！咁而且呢一個嘅顯示咧，除咗係聽 file 之外咧，如果你用 USB-C 駁你嘅手機聽串流都可以睇得到嘅。咁可以見到呢首歌咧就係24bit 96kHz 嘅一個 FLAC 音樂檔啊！哇，空間感好勁喎！
因為佢嗰啲入帶啊，嗰個人拍門啊，嗰個空氣感咧做得好似喎。嗱咁，但係咧喺呢個 ST2000咧聽呢一首歌咧，因為佢啲 beat 好勁啊嘛，咁你會覺得啲低音收得太快嘅，咁所以咧綜觀嚟講咧，其實耳機要夾 player 同埋要夾口味咧，呢一個都真係不爭嘅事實啦。啱啱試咗兩隻耳機已經稍稍知道咧，其實兩隻耳機喺嗰個聲格同埋呢個方向都唔同嘅，咁所以咧，如果玩耳機嘅朋友咧，就更加要去實試一下你自己喜歡嘅耳機究竟係啱唔啱你口味啊！好，跟住最後一隻入耳式耳機啦 ，Aroma 香港嘅代表係 Jewel 啊，一個藍寶石耳機啊，我哋中文統稱佢為。咁咧就試下咧聽翻咧呢一部嘅麥曲2出嚟嘅效果係點。咁以我所知咧 ，Aroma 嘅掌舵人啊飛雲咧，其實都係呢一個 Lotto 嘅 fans 嚟嘅，因為咧佢手頭上有時試耳機嘅組合咧都會係用呢個 Lotto 嘅麥曲第一代啊，咁啊所以咧。佢嚟講，對於呢一個品牌嘅推力啦，同埋嗰個聲音嘅取向咧，個口味咧，佢係非常之喜歡嘅。咁啊，攞佢嚟去試呢一隻第二代咧，相信都唔會失禮佢啊。咁啊，聽翻呢一個 Michael Jackson 呢一首 Black or White 先，咁啊，聽下咧分別係幾大啦。咁呢隻耳機都勁啊，13個單元4個分頻啊，入邊勁多唔同單元。咁佢係一隻我聽過咧，其實佢喺其他 DAP 上邊，佢嘅低音咧係好多層次、好多濕聲嘢聽嘅。嗱，咁樣開頭細路焚機嗰段都係清晰嘅。哇！佢嗰個敲門嗰下嘢好頂癮喎，好似想打爆隻耳機咁。但係嗰個頭先話個空間感個人聲就會冇咁，因為門口外邊有個男人喺度鬧緊個細路啊嘛。你聽到個空間冇咁遠嘅，而家係低 gain 啊72，哇！但係佢換帶嗰啲聲啲好出喎。嗱，聽呢首歌咧，用呢隻耳機咧就正啦。點解咁講咧？因為佢係可以電子吉他、鼓聲同埋一啲側邊嗰啲樂器聲咧，其實出嚟咧樣樣嘢都係乾淨利落嘅。鼓聲係快短，但係咧就係深沉。咁我不其然可以爆大聲少少，試下校個高驚聽一聽先，因為而家咁樣聽落去咧，佢比較上有啲斯文嘅感覺。哇，轉個高驚咧，去到53已經覺得爆爆地啦個耳仔，但係隻耳機就好實正啊！哇，如果你係中意好似演唱會咁嘅級數嘅爆機咧，你用呢一隻嘅耳機再加埋呢個 high gain 喺呢隻麥曲2上邊。我相信你係可以完全享受到你要嗰種感覺啊！嗱，咁佢咧就有個 Super 即係大耳模式嘅推動力啦。咁我哋咧就而家揾埋咧呢一隻 D9200咧嚟試下，聽翻咧頭先我聽過嗰啲歌，咁睇下咧中間係有啲咩分別啊！好啦，咁啊呢隻9200咧就用咗個4.4嘅耳機線就駁咗。咁呢條耳機線咧係我之前自己揾朋友幫手做嘅，咁係一隻鍍銀線嚟㗎。因為要4.4啦，咁所以就直登整多條線嘅。咁聽翻頭先聽過嗰3首歌，先聽 Black or White 先。嗱，如果用 High Gain 咧，去到音壓65，其實個音壓就夠晒大㗎啦。咁你會聽到咧，如果喺呢一個 High Gain 未用到大耳模式咧，嗰啲拍嗰啲鼓邊嗰啲聲音咧，出嚟係有啲碎有啲散嘅，同埋啲低音咧收得太快啊！我試下咧將佢轉成呢一個 Super 大耳模式先，較細聲啲先啊！都建議大家咧轉鏡之前記得較細聲啲，因為佢一撳咧即時 apply 嘅，即時就已經老鏈咁大聲嘅啦。佢一轉咗大耳模式咧，頭先話嗰啲打鼓邊嗰啲 cock 聲嗰啲咧，好鬼死 high 啦喎！但係人聲就會變得相對比較上企前少少，同埋個肉地會多咗嘅。咁啊，聽完呢首之後，我哋就聽多首啦，就聽翻頭先嗰首 Drum Solo 先。嗱，佢一打啲鼓咧，嗰啲鼓皮聲、嗰啲尾聲咧係好長啊！哇，佢覺得佢打嗰個上面個查查嗰啲聲咧，佢又未到去吉耳，但係佢會聽到好大個查查聲。同埋空間左右定位好清楚嘅，我覺得佢嗰個順變嘅反應咧做得好好嘅，即係啲鼓聲跟住查查聲，跟住之後個鼓左右咁拍嘅時候咧，佢嗰啲空間啊、順變啊
嗰個控制力咧，喺一隻頭戴式耳機上面，我駁住一部 DAP 可以出到呢個效果咧，係真係比較少見嘅。因為之前我會試咗即係譬如我自己有隻黑專耳啦，咁其實黑專耳本身大家都相信都理解個推力唔係話一啲好有一個好有力水嘅一部 DAP 嚟嘅，咁佢都係玩分析力同埋一啲推啲比較易推嗰啲咧就會比較耍家啲。咁所以就係理論上係冇得同佢比較嘅，但係我自己會覺得即係喺嗰個狀態上邊咧，如果你要開到嗰個音壓係足以可以令到你成個人浸淫晒落去嘅話咧，兩者個分別都幾大啊！因為喺而家呢一個狀態之下咧，我用呢個麥谷二推呢一隻 D9200咧，佢可以俾我感覺到佢係中高低3個頻率，你唔同嘅 gain 咧，其實佢出唔同嘅聲音咧，係因為佢推唔推到嗰樣嘢出嚟嗰個效果。因為去到譬如super 嗰個大耳 gain 咧，或者係一個 high gain 咧，你都會聽到咧，其實係嗰啲高音嘅清晰度咧，會慢慢咁樣升上去。個清晰度升上去，即係話因為佢可以推到嗰個頻段嘅時候，佢係比較上充足，令到嗰個耳機嘅單元可以出得更加清晰嘅話咧，咁都係要憑佢嗰個力水。咁而力水之外咧，佢嗰個控制力同埋嗰個解碼上邊佢出嚟嗰個分析力都重要啊。咁呢個咧暫時呢一刻嚟講，我覺得佢喺部機開咗冇耐，佢都可以做到呢一個效果俾我咧。我覺得如果煲順咗嘅話，佢可能會係更加好添嘅。好，咁啊再聽埋人聲啦，聽下玉之散，即係可能唔知係咪大聲咗啊？阿玉之散一開出嚟，嗰個咧好大聲喎，真係好清楚喎，佢好似衝埋你個咪度唱俾我聽咁啊！其實呢個大耳毛開到53都夠聲。而家用呢一隻耳機聽咧，你會更加覺得咧呢一首歌咧，即係好似喺酒吧度聽緊玉置浩二唱呢一首咁憂鬱嘅歌俾你聽咁樣。即係呢部嘅 DAP 咧，可以令到隻耳機咧，好似平時我聽緊一啲座台式嘅耳擴咁樣嘅效果。同埋咧，佢幾特別嘅就係佢喺嗰個力水同分析力上面，因為佢攞到個平衡，咁所以咧佢會就算俾你聽得到嗰個音壓係充足而穩定之外咧，佢係可以令到啲吉他嘅細節你都可以聽到，即係你 even 你自己分分鐘彈，你都未必可以聽到個吉他嘅弦嘅一啲回弦啊，同埋個 pick 嘅走向啊，你都未必聽得到嘅。咁但係喺呢度咧，佢會可以將所有嘢咧放到最大，跟住之後咧就俾你聽翻晒所有嘅聲音。咁當然啦，可能你會講話喂，如果咁樣聽法嘅話，咪好乸攰咁樣。咁但係呢樣嘢其實我覺得佢呢3個 gain 咧可以俾你好好咁樣選擇之餘咧，仲有啲 EQ 啊，仲有啲升頻唔升頻啊，咁都可以俾你去咁樣慢慢玩嘅。咁所以咧呢部機嚟講咧，其實都可以講話係一個幾喺聽音樂或者你聽你自己嘅高清 file 嚟講，你越高清嘅話咧，其實佢係越可以俾你聽得更加多嘢。咁當然可能有人會覺得啦，即係而家麥谷第2代呢一個2萬幾呢口價咧，係比佢上一代咧，相對嚟講係會即係好似貴咗好多喎嚇。上次嘅麥谷或者係 Titanium 咧，都去到 Titanium 先至會係呢一種嘅價錢。咁但係而家麥谷第2代已經係呢個價錢，佢會唔會又有 Titanium 咧？咁呢個我相信有好多朋友心目中都有個問號喺度啊！咁但係咧，以我所知咧，就今年嚟講嗱，本身樂圖都好耐冇出過 DAP 啦，而且咧佢亦都唔會係好似一啲專做 DAP 或者專做音響嘅品牌咁樣，每年或者每1-2年咧，佢就會不停咁樣出好多唔同系列嘅好多款嘅機。咁事緣咧，其實就係因為呢一間廠本身其實佢喺國內都有一個幾大嘅母公司啊，就叫 Infomedia。咁佢本身其實就係做好多即係廣播公司嘅一啲硬件嘅。咁變相嚟講咧，其實佢做呢一部樂圖嘅 DAP 咧，即係純粹可以講話係即係回應翻一啲prosumer， 即係話專業玩家嘅要求，而佢哋亦喺嗰個硬件上邊亦都可以做得到佢哋嘅要求嘅嘢。咁所以咧，佢就會做呢一個 DAP 出嚟。咁而佢哋見到佢哋嘅 DAP 咧，好少嘅級數嘅啫。咁可能係得呢一部麥谷啊，或者有一部可能再細部少少嘅咁樣樣，唔會好似跟翻平常咁樣樣啊，要同你鬥呢樣爭嗰樣。咁所以你會見到佢今代依然都係用翻佢哋自己嘅封閉式系統嚟去聽歌就知道啦。因為咧佢哋都唔想特登即係因為市場
嘅需要，就話個玩串流，我就走去加個 Android 落去，跟住之後犧牲咗個音色，咁呢樣嘢唔係佢哋想見到嘅。咁反而咧，佢哋會喺呢一個 USB DAC 啦，或者係呢一個LTDP 呢一啲新嘅無線串流嘅方案入邊咧，就將你部手機嘅串流平台就直接射過去呢一部機度做播放。咁喺佢哋角度嚟講咧，咁樣係可以保持到最好嘅音色啊！嗱，咁樂圖呢個品牌咧就好特別㗎，咁啊唔會隨波逐流就做翻自己喜歡做嘅嘢嘅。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喺佢個網站上邊咧，會見到有另外一個嘅歐洲品牌 Nagra 咧，其實都會有啲機咧同佢差唔多，譬如好似雷神之錘啦。咁其實雷神之錘咧個外形咧，可能有好多朋友都會覺得，咦，喂，佢係咪抄 Nagra 㗎？咁但係其實咧，佢哋兩間公司咧係一個好好嘅合作伙伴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基本上咧，得到呢一個外國嘅 Nagra 去認可嘅一啲公司，而且可以擺翻喺佢哋個官方網站上邊咧，就將呢個資訊都放翻落去，同埋嗰個 product 都放翻落去咧。咁可想而知咧，呢一個樂圖喺呢個歐洲嘅一啲發燒音響嘅品牌心目中咧，其實都係喺個硬件上邊都係有翻咁上下嚇。咁而喺呢條片出嘅時候咧，相信已經喺好多嘅鋪頭咧都已經有得玩到㗎啦。因為咧喺樂圖嘅一啲指定嘅經銷商嘅門市咧，其實基本上都已經擺晒一啲嘅 demo 俾大家實試㗎啦。咁大家咧都可以用翻你嘅耳機咧去試一試咧呢個效果。咁亦都可以咧試埋咧佢嗰個呢個 LTDP 嘅 dongle 啦，咁啊插翻你嘅手機咧試一試嗰個效果咧喺串流上面係點樣？咁我亦都試過咧，就用翻我部 Sony Xperia One Mark 6咧，就將嗰個 USB 咧就同佢做個接駁。咁咧，當你一開機嘅時候咧，佢會見到你部呢個麥曲耳咧插咗個 USB 嘅時候，佢就會問你係用啲咩模式嘅。咁佢會有一個手機嘅 USB DAC 模式，同埋一個電腦嘅。咁你校翻手機嘅時候咧，佢就會變咗好似一個嗰啲 USB 解碼手指咁樣啊，喺個手機度即時問翻嚟嘅。咁喺呢個狀態之下咧，你就可以咧將嗰個聲音咧 Bitstream 射去呢一部麥曲耳嗰度，由佢嚟做解碼，咁你就可以試聽。咁變咗咧都唔需要話特登入邊裝個 Android 喺度，就已經可以玩得到啦。咁啊當然啦，就要楞住條線咯。咁但係如果你要好嘅音色，或者係一個唔俾 Android 左右嘅一個狀態底下，究竟你會選擇係邊一類型咧？咁呢個就我建議咧，大家自己嚟親身試下啦。好啦，咁啊今次咧同大家咧就分享咗，除咗開箱之外，亦都分享咗少少嘅聽感啦。咁啊跟住落嚟咧，就我哋亦都會有一啲嘅圖文評測，就會喺我哋嘅新聞中心度發布嘅。咁當然亦都會喺討論區咧開翻個 post 咧，同大家繼續分享。咁啊 Facebook 同埋 IG 咧都會同大家一直更新嘅。咁大家有興趣咧，就去我哋個各大平台度了解呢一部樂圖麥曲耳嘅一啲資訊啦。今日條片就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喜歡呢條片，請俾個 like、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再撳埋個鐘仔，我哋好嘢就會通知佢哋睇㗎啦。